阿伯卡吧，我係阿詩，今日同你介紹下好簡單嘅豉油炒tempeh貝。咁呢，首先你去印尼鋪買咗呢個tempeh貝，咁我買呢個tempeh貝呢，佢係厚身啲嘅，咁就切咗一半佢。咁因為呢，要攞嚟煎薄啲呢，佢就會脆啲啊嘛。咁你要切咩 size 隨意你啦，你想佢脆啲嘅，你就盡量薄啲咯。嗱，辣椒乾浸咗一陣啦，兩三分鐘啦。咁你驚辣嘅話，你可以唔加，或者你加少啲。你嗰個核呢，你攞出嚟，佢就冇咁辣噶啦。咁你可以唔加嘅，但係我哋就覺得有啲辣椒會好食啲咯。嗱，就係咁樣啦，好簡單，tempeh同埋辣椒。咁你個鑊呢，嗰個油熱咗，你就煎咗你個tempeh先。你睇個tempeh啦，佢其實係黃豆咋，好健康嘅齋餸嚟噶。咁我嘅油呢就太少啦。你睇我今日係唔知做乜，失手啊，燶晒啊！唔得啊，唔得啊！咁多個燶咗添啊！你睇，哎呀！唔緊要，可以教下佢嘅。咁嗰個燶咗嗰度呢，就切晒佢，唔好食佢啦。啲黑黑掹掹嗰度呢，唔健康噶，唔好食佢吓。切晒佢，唔怕噶，切咗佢，咁仲可以食噶啦。咁你睇 OK 噶啦。嗱，咁你個油熱咗呢，你又而家就落個辣椒先，炒下佢，炒香佢。你呢個時間呢，你應該你會打乞嗤噶啦。咁細火你就加咗豉油，豉油炒tempeh嘛，咁多啲喎。我呢度用3個羹。咁之後呢，加黑豉油，我中意黑豉油噶嘛，1-2個羹啦。哎呀，你睇我今日咁論盡啲做乜？細火加糖，我呢個呢係用椰糖，我中意椰糖，椰糖健康啲，同埋佢香啲噶。呢個就阿三醬，阿三醬呢其實係阿三果加啲水嘅，你可以嗰啲泰國鋪呢買便嗰啲，或者你買阿三果自己嚟加水都得，1個羹咁樣夠噶啦吓。炒下佢。我頭先煎好咗嘅tempeh就落去撈下佢，撈下佢。因為已經熟噶啦嘛，你而家淨係撈佢咋。嗱，你想唔齋嘅話，煎好嘅公耳仔，脆脆地嘅公耳仔呢，你加落去，好好正嘅。嗱，好好味。嗱，你呢度呢唔夠食噶吓，你屋企呢有3-4個人呢，我肯定你唔夠食噶啦，你會搶噶。